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今集嘅自由唱自由講，我係節目主持人 Stephen 李俊業。咁喺我身邊呢，今日我請到嘅呢位嘉賓呢，係我哋第一屆自由唱歌唱比賽嘅冠軍級得獎者嚟嘅。咁佢係 Lawrence Tang Lawrence，Hello， 大家好。係啦，Lawrence，你到底係點樣接觸唱歌或者音樂呢樣嘢本身嘅？哇！其實講細個開始都已經係一個浴室歌王嚟㗎啦。浴室歌王咁就好中意即係自己喺屋企啊，都扮唔同嘅歌星去唱歌啦。咁唔想暴露太多我年齡嘅秘密啦。咁但係我就簡單講兩樣嘢啦。咁第一樣就其實我細個都會喺屋企有好多接觸 cassette 帶嘅機會嘅。咁無論係屋企有即係一啲錄音機啦，定係我爸爸會喺個車度經常會播歌出嚟俾我聽。咁都已經會接觸到呢啲音樂㗎。咁所以都有好多當年嘅歌我都會記得。係啦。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其實我第一個歌唱老師咧就係喺溫哥華嘅。咁就係其實佢係當年直情喺70年代唱到歡樂今宵夜晚做啲節目嗰啲咁樣嘅歌唱老師啦。咁所以其實都我中學時期都已經會學過一啲基本嘅腹式呼吸啊、咬字嘅基本概念啊，咁都識嘅。咁所以都唱咗好多年歌㗎。係。咁啊，原來 Lawrence 即係由細到大，即係可能係咪聽流行曲比較多？流行曲㗎？流行曲係啦。咁啊，由嗰度開始，跟住後尾直頭係真係變咗去學㗎咯。係㗎。係咯。咁點解會無啦啦突然之間話可能一開始真係中意聽歌啦？突然之間係中意到一個地步，決定咁多個世界有可能有烹飪啊，有潛水啊，但係決定走去學唱歌咧？我諗嗱，即係都係學唱歌就呢幾年嘅事啦。係。咁其實即係 throughout the years 都即係公司嘅比賽都有參加，但係都係玩下嘅啫。咁但係到認真嘅，其實都同屋企人有啲關係嘅。咁近呢幾年其實我有兩個已經唔係嘅小朋友啦。咁已經唔係係啦，長大咗㗎啦。咁都一女一仔啦。咁個大女其實咧，即係呢幾年啦 ，Covid 期間咧都有上唔同嘅，就算 one on one 又好，一啲大班又好，真係唱歌流行曲嘅一啲班。咁佢唱嘅時候咁唱下，咁我太太發覺，咦政府可以資助到啲喎，不如你都參加啦，咁同我講，咁就起碼都可以順便了解下個女學緊啲乜啊咁樣。咁我就somehow就係咁有機會從一個大班嘅聲樂班開始，咁亦都好感恩就係我班同學都幾玩得嘅。咁就算唱完呢個大班之後，咁都會各自會再約啦，出去練歌啦，甚至會參加比賽咁樣。係。咁所以就即咁樣一路咁樣去做咯。即係可能係咪有個嗰個持續進修基金？係嘅。係啊，係嘅。哦，即係咁就可能同女女同埋據我所知仔仔都係同音樂好有關嘅喎。仔仔就嗰個冇咁 pitch accurate，咁但係佢就個節奏感好強嘅，咁所以就細個都培養佢去打鼓咁樣。係，咁即係一家人可能唔同崗位，有冇時候可能一齊去做啲乜嘢？可能一齊去唱歌啊、夾 band 啦。唱歌就少啲，但係譬如如果我女女有時有表演嘅機會，咁我哋都會睇。係。咁啱啱都聽到阿 Lawrence 話自己都即係有啲參加啲比賽咁樣啦。咁其實由真係自己就咁可能娛樂觀眾又好，去上台表演，或者甚至娛樂自己咁樣去唱歌，到走出去比賽，有冇一個心態上嘅轉變，或者真係參加咗比賽啦，先知道原來有啲咁樣嘅事啊！唱歌嘅世界。其實咧就即係上完堂之後，我呢年紀啦。咁都我自己好好學嘅，想從唔同嘅途徑去，即係自己唱歌嘅技巧再進步啲啦咁。咁其實中間都包括同啲歌友去練歌，去走廊唱歌。咁唱到某個地步就真係想去試下比賽啦。咁比賽當然同即係普通去練歌有啲分別嘅。咁包括你去到現場嘅時候，要適應個環境啊，點保持自己個聲音嘅狀態啊。咁老實講，好多人去唱歌都會覺得即係真正嘅表現可能同你係你練歌嘅7成啊、8成啊咁樣樣。咁點樣去 manage 自己個心態同埋嗰個狀態去比賽，我覺得都係一個學問嚟嘅。係。咁有冇實際做啲乜嘢比賽之前啊？我個人應該要用一個點樣嘅心態？你係即係有啲人例如可能會覺得我要去攞獎嘅。
或者有啲人會覺得我要表現我想表現出嚟嗰個我自己心目中個藝術感嘅。咁 Lawrence 係屬於邊一種嘅朋友？我咧其實幾分析型嘅，咁咧我會唔同嘅比賽，我會做唔同嘅嘢嘅。譬如試過有啲比賽，我覺得自己所謂攞獎嘅機會唔大。係。咁譬如喺一個走廊嘅 setting 咁樣樣，咁我會選擇去做一啲比較 showy 啲或者即係係啦比較挑戰性高啲嘅歌。比賽歌得嚟會風險高啲都冇所謂，咁最緊要就係impress 到人咯。咁我試過咁樣選擇嘅，咁但係譬如如果真係覺得自己有機會攞獎啊，咁就真係要揾一首歌係自己好肯去鑽研去練，咁練好咗之後就再調整自己嘅心態，希望現場發揮到啦咁樣。之前Lawrence 喺第一屆自由唱歌唱比賽咧揀嘅歌，一首係《遠在眼前》啦，另一首係《戀愛腦之死》。尤其《戀愛腦之死》，大家真係哇哇聲噶嘛。咁啊揀歌揀咗一啲非常之挑戰性嘅歌啦。咁當初揀歌嘅時候咧，會唔會係有啲乜嘢嘅選擇？例如自己本身即係除咗你啱啱提及過嘅，會特別去練習啦，去研究點樣可能唱。會唔會係有一個從自己個感情出發，會本身自己中意咗呢首歌先？我覺得有感情係緊要嘅，咁但係我本身個人係理性多過感性嘅，分析型。咁所以我係會首先響走廊嘅時候，或者平時練歌嘅時候，去挑戰任何唔同嘅歌。然之後我都好重視一啲歌友俾我嘅反應，即係或譬如我會唔會唱嘅時候，佢哋覺得咦好得意喎，覺得好先，或者咦好有感情喎，呢首有 feel 喎咁樣樣。咁當我聽到呢啲嘅時候，咁我就會即係會接納一啲意見去選歌咁樣咯。咁然之後當然啦，真係去比賽嘅時候，其實都好需要唔淨止技巧上啦，即係 deliver 到一啲感情嘅嘢。咁 deliver 感情呢樣嘢就好講你背後你練到滾瓜爛熟之後，現場係真係從個心去發揮咁樣，係啦咁樣。係因為 Lawrence 俾我嘅感覺都係非常之唔似香港平時見到嘅歌手。即係點解咁講咧？我感覺例如我哋去唔同嘅比賽咧，好多時歌手都會係希望自己有感，即係非常之中意嗰首歌。跟住人哋中唔中意自己唔係咁清楚嘅，就自己嘗試睇下會唔會感動到人。但係 Lawrence 真係俾我感覺唔係喎，佢係好似即係分析型，有時嗰時係咪歐美 vocalist 嗰個範圍係比較學術性去研究聲樂，然之後就嘗試用呢樣嘢嚟令到觀眾去即係中意自己啦，係咪咁樣？比較多係咪比較多聽得多外國嘅歌？我係有聽外國歌嘅，咁甚至我屋企人都係聽外國歌嘅。咁我自己就真係即係如果你講我個人嘅 style 嚟講，我係真係咩歌都聽嘅。咩歌都聽？70年代到依家都聽，咁啊快慢歌都唱。咁但係我係會比較着重一啲 musicality，即係我自己會中意個 melody，感染到我。再多於一啲，譬如可能啲歌詞上嘅嘢，咁但係當然啦，即係比賽之前，我當然會去鑽研嗰首歌究竟係講乜嘢，再去表現出嚟啦。成件事好音樂性係嘛？即係咯，香港可能流行曲，大家可能聽歌詞聽多啲，即係比較少聽到話中意旋律行先，即係旋律本身又有一個感染力，可能個歌手個語氣係嘛，又有個感染力，係咯，即係好，所以聽下 Lawrence 唱歌非常之個人化嘅，有時。係咯，即係感覺你係唱一首歌就直接將佢變到就自己。我會專登去設計上加啲嘢㗎。係啊，咁我本身讀數學嘅，咁都會鑽研下啲樂理嘅。咁然之後喺呢個有個基本認知之下，我會自己去響啲 bridge 嘅位、過場位加啲我自己覺得應該加嘅 melody 或者點樣。係啊，將佢個人化咗啦，真係。係啦，咁樣實際上喺例如出去表演嘅時候，或者去比賽嘅時候咧，你覺得自己嘅呢一啲計算多唔多俾人哋真係好接收到咧？人哋個雷達或者多唔多？你覺得？練歌嘅時候我感覺都有嘅，比賽就好 depend， 老實講好 depend on 個評判嘅 taste 係。
係啦，因為感覺好似香港嘅土壤未必係一模一樣㗎嘛。未必㗎。係咯，咁咪有時就好似行到入去先知人哋，我嘅好人哋睇唔睇到咧？係啊，係啊，嗱，我比賽經驗唔係好耐嘅，咁但係都經歷過高低嘅，咁或者或者都會有啲時候，原來我唱嘅方法可能唔係好啱我評判個 taste 咁，我自己都會分析翻嘅，但係即係都經歷過嘅。係，有冇啲咩實際例子你非常之深刻？係當時可能比賽參加嘅時候，有啲可能好好遇到一啲評審特別，即係睇到自己嘅一啲。好似出邊啲人唔係咁容易睇到嘅自己做咗嘅嘢喎，或者倒翻轉有冇一啲係好差嘅經歷，甚至覺得哇有啲唔公平或者有啲黑幕咁樣咧？嗱，好壞都有嘅。咁你唔介意我講壞嘅先啦？唔介意，非常唔介意。咁好簡單講就試過有個比較大型啲嘅歌唱比賽啦，咁有海選、複賽、決賽咁樣嘅。咁可能海選都有好多唔同嘅 section 咁樣啦。咁我去嗰個 section 其實就係咁啱係遇着一個比較有資歷啲嘅評審。咁我唱嘅時候我覺得自己 OK 嘅，當然有瑕疵嘅。咁但係當佢叮完我之後，咁佢就問我呢首歌叫咩名啊？嘟答咗佢。呢首歌係邊個唱㗎？嘟咁樣。跟住佢就話啦，我唔識呢首歌，呢首歌冇共鳴。咁當然啦，我心裏邊有啲火㗎啦。咁但係我撳住，咁我再問佢，咁你覺得我適合唱啲邊個嘅歌啊？咁樣。咁佢就話張國榮、張學友啦咁樣。咁係有啲唔開心嘅，我有時會檢討係咪唔通我個樣應該要唱翻嗰啲歌咁樣。咁但係就當然即係唔同評判有唔同 case 啦。咁我都有繼續去參加比賽嘅，即係冇因為咁樣就 discourage 咁樣。咁之後都好彩啲嘅，咁會遇到有啲比賽，譬如喺走廊嘅比賽係有機會可以。真係俾一啲我自己嘅朋友，甚至網絡上邊嘅人會見到我比賽嘅，即係盡情發揮嘅一啲唔同嘅特別嘢啦。咁亦都好彩都參加到自由唱呢個比賽啦。咁Steven 真係好用心去搞呢個比賽嘅。咁就同埋其實即係我哋會響有機會會見到唔同評判嘅評分紙啦。咁裏邊都有啲即係我幾同意呢個歌唱比賽嘅理念，就係即係都接納唔同人有唔同嘅唱法。咁喺啲分子上面都有分析到你嘅唱法係咁，可以喺點樣去改進啊？甚至我記得有句評語嘅，就係話會我點講咧？就係話你唱歌嘅時候個 dynamic 大細聲，其實可以參考翻嗰個音樂本身嗰個大細聲。match 翻嗰個氣氛個氛圍係點樣？咁我覺得呢樣嘢都可以應用去好多唔同嘅歌上邊啦。多謝你對自由唱嘅認可啊！真係多謝。其實當時咧，我而家即係有少少，即係雖然都好似主持咁啦，但係其實都想一種傾偈模式。係當初點解搞個自由唱咧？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參加比賽嘅可能受害者咁。受害者未必個個都中意噶嘛。咁啊希望搞一個大家。即係有啲好特別嘅長處，期望可以大家睇到一啲唔同嘅人嘅優點咁樣。係啊，多謝你，多謝。係咁其實咧，係啦，講翻比賽咧，唔同嘅地方咧，唔同嘅評審真係可能眼界唔同啦，或者甚至真係佢覺得好嗰啲嘢，直頭係你覺得差嘅嘢啦。咁所以你如果對於比賽呢個概念本身，你認為呢一樣嘢係好定係唔好，定係？哇！我諗我頭先都有提過，其實我真係純粹好學，想唱歌技巧進步。咁我會覺得比賽係其中一種途徑。咁當然即係如果要比較嘅話，可能有啲人會 prefer 出去 busking 多啲，表演多啲，就唔去比賽。咁有啲人就真係會 prefer 去比賽嘅。咁我覺得各有好處嘅。即係譬如你去比賽，真係要有一個點講咧？個 persistence 去真係去鑽研一首歌，練好多次，千萬次，研究好晒啲 dynamic，然之後就係真係用心，完全係嗰首歌就表演去比賽㗎啦。咁樣嘅情況。咁 busking 當然又唔同啦。咁 busking 可能係會多啲要有少少續航力，可能一晚唱10幾首。
咁又可能要兼顧彈 keyboard、彈吉他，咁然之後可能要照顧現場觀眾嘅一啲感受。咁我會覺得兩樣嘢都有唔同咯。好唔同係啊！係啱啱提到話 busking 嘅話，就可能同現場觀眾要有啲可能交流咁樣啦。咁其實咧，啱啱我聽阿 Lawrence 分享咁耐咧，有少少雖然有好清楚啦 Lawrence 講得，但係我又有少少模糊到底 Lawrence 係一個非常之聽人哋意見咧，定係一個非常之唔聽人意見嘅人？哇！呢個問題又好似咦，到底係邊樣？兩樣都好似有啲咁喎。嗱，我有睇之前阿 Christy 個訪問嘅。咁佢講到 MBTI 嗰啲，我唔知9型人格定16型人格啦。咁我自己咧就絕對係一個 introvert，即係 I 人嚟嘅。咁所以就係好中意去鑽研甚至乎係聆聽自己感受嘅。咁係啊，一個貫徹嘅 Mr. I 嚟嘅。咁就但係變咗就算即係當然啦，有啲朋友會覺得啊，你唔似一個 I 人喎，你都幾 social 啊咁樣。我會覺得係可能係無論工作上或者一啲歷練上嘅訓練出嚟。咁就如果你 apply 翻去唱歌嚟講嘅，我自己本身就其實真係會好着重嗰個歌本身嘅一啲技巧，同埋嗰個本身個設計上應該點做。咁至於你話要去聽人意見，其實就真係即係我係即係對於我嚟講，真係去唱歌嘅時候要照顧現場觀眾嘅一啲感受咧，其實我一路好用心去學啦。咁呢樣都係 partially 點解即係參加比賽嘅時候希望學到呢樣嘢。係會唔會其實係可能聽人哋講，睇下會唔會有一啲係自己本身未諗到，但係可能自己都認同嘅一啲睇法？係可以咁講，可以咁講。係但係我真係會翻去自己慢慢消化，再融入自己嗰套嘢度咯。係，即係都係始終自己有一個自己相信嘅一個專業啦，即係自己都擁有自己嘅審美啦。即係尤其一個人聽好多歌，有中意嘅歌手嘅時候，就好希望自己會唔會有一個可能期望想做到，哇！呢個歌手好好，咁我又學啲咁。哇！我真係冇㗎，真係冇㗎，真係冇，周圍攞，周圍攞，真係我真係會周圍盡量攞所有嘅 information，所有嘅參考去分析。哇！真係聽好多。我其實平時咧，我例如用嗰啲社交網絡咧，我成日睇到 Lawrence 同人哋討論，討論好多音樂上、唱歌上，尤其討論好多聲樂嘅話題，係咯。Lawrence 係非常有熱情去鑽研呢一件事。係咯，呢度都日常生活嚟㗎已經。我有上去啲社交網絡會同人有啲群組討論聲樂嘅討論啦，即係究竟唱頭聲定空聲啊，cry 定 belting 啊，咁嗰啲咁嘅嘢我都會去討論嘅。咁另外就係我都會響一啲嗰啲叫咩咧？叫吹吹啊。咁就即係可能有唔同嘅人可以對答啊咁樣樣。咁其實嗰度都興有一啲有啲中意唱歌嘅人會擺一啲 voice memo 上去，咁唱一段30秒內嘅嘢，咁然之後可以大家一路咁接龍互相接，咁完成一首歌咁樣樣，咁都係咁樣用咁樣嘅方式去交流咯。係咯，都留意到有好多呢啲活動，即係好似一個歌友群組咁樣。係啊，咁會唔會互相之間可能交流咗話嗰個歌曲，即係就咁接龍啦？會唔會大家會話實際上最後想整樣點樣嘅嘢出嚟？暫時未嘅，好自由嘅，好自由嘅呢種玩法就好自由嘅。咁當然我都會諗下，譬如我自己想放啲乜嘢上去個即係嗰個社交群組度，即係嗰個自己個 account 度啦。咁我自己其實而家主要係放一啲比賽片啦。咁但係另外我都會諗想做啲乜嘢嘅。我其實試過我自己，因為對樂理都有少少研究啦。咁試過會整一啲自己和自己音，即係可能自己整3個 track 出嚟，然之後就一次過咁樣和一首歌出嚟清唱嘅，即係咁樣嘅做法去整一啲片咯。咁就即係都覺得係研究嘅一部分啦，咁樣樣啦。係咁嚟緊Lawrence 會唔會有啲乜嘢話自己用自己嘅概念，希望去做啲乜嘢嘅作品出嚟？即係有冇一個自己本身可能一路中意研究啦，但係有冇其實有個目標話想做到啲乜嘢？例如去可能有個好大嘅諗頭，可能改變而家香港人做一個適合自己多啲嘅土壤咧。哇！老實講就冇諗過咁大嘅。咁如果你話呢一刻我唱歌其實就唔
多一啲好實際嘅目標。係。咁即係當然啦，即係我會覺得希望through 呢啲比賽啊，或者一啲上群組嘅討論，去識到唔同嘅人，唔同嘅歌友，甚至唔同嘅音樂人。咁我自己自私即係都有個目的嘅，就係譬如如果第時我個大女我大女都係玩音樂嘅。咁如果佢讀完大學翻嚟，都想即係玩下音樂嘅時候，咁如果我識多啲音樂人，可能幫到佢都 you never know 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自己少少嘅目的。咁但係 other than that 就主要真係研究聲樂咯。研究聲樂係啦，即係都睇到啊 Lawrence 成日都喺即係唔同地方係不斷去吸收人哋嘅意見，即係好期望人哋講出嚟嘅一個意見。我都好吸收阿 Stephen 嘅意見，即係點樣去應用出嚟咧？好似好講呢樣嘢，真係分析性嘅，好似平時真係唔係咁多見到。係啦，即係啱啱都問嗰個問題，都係因為喺度諗啊，到底 Lawrence 一個人到係聽啲意見翻嚟係點樣用咧？即係到底係人哋嘅擁有嘅意見係希望自己去嘗試說服佢哋自己個睇法啊，定係自己又周圍去攞咧？咁啊 Lawrence 今日俾咗好多好精彩嘅睇法我哋。咁啊，會唔會有啲乜嘢嚟緊？真係可能同女女或者仔仔可能？跟住唔同嘅圈子識到啲朋友之後，會唔會可能例如整首歌咁樣出嚟？整首歌係有可能嘅。我自己其實就應該咁講啦。我女已經作過歌擺過上網嘅。咁我有即係我自己身為一個家長都會想知道，原來作曲嘅心路歷程係點樣樣㗎咁樣。我自己係有試過簡單作一啲歌出嚟去交去一啲作曲比賽嘅。咁就不過而家就即係當然未真係去到一個真係去 produce 出嚟嗰個階段啦。咁但係我唔排除第時係想做啲咁嘅嘢。係，因為之前聽 Lawrence 唱歌咧，即係乜都有㗎嘛，有啲好激昂嘅，有啲就可能好即係柔情少少嘅相對。咁啊，如果係由你自己嘅創作或者你嘅團隊去創作歌曲出嚟，你覺得會係咩方向？哇！會唔會有一個係由我做嘅時候咧，今次唔係 cover啦，就會有一個屬於自己好明確嘅方向？老實講，我聽咁多唔同嘅歌，就真係冇一個好特別嘅方向。不過我試過作曲嘅時候，我係會有一個我自己覺得係應該曲詞係應該要融合嘅。咁譬如我自己作曲嘅時候，我會真係作咗個 chorus 先，然之後係嗰個曲同詞係同時間咁樣作。咁我希望真係走出嚟嘅作品，就算係邊類型嘅歌都好，係真係重新出發，係有一個自己想講嘅 message。即係個意境可能符合嘅。成件事，我覺得要係咁。會唔會我哋喺不久嘅將來有機會見到你去真係出呢首歌出嚟？希望啊，希望。如果講10步嘅話，我哋而家去到第幾步？第2步嘅啫。第2步。咁啊，會唔會可能經過而家俾我咁樣催促一下之後，可能喺今年之內行埋嗰8步？好啊，我同阿 Stephen 你合作啊，好唔好啊？咁啊，係嘛？咁啊，值得期待下喎。好啊，好啊。咁啊，多謝今日 Lawrence 嚟到我哋嘅自由唱自由講。咁啊，希望下一集再見到大家啦，拜拜。